朋友們，今日真係執到寶啦！如果你係喺香港、澳門返工，又唔想俾貴價嘅屋租，仲唔想忍受超長時間嘅通勤，不妨嚟今日我哋嘅呢一套啦。中山上城南岸呢個係一個即將要爆發嘅保障樓盤啦，一定要睇到最後啊！嗱，重點係我哋嘅榮利直通車下個月就要開通噶啦，往返香港直接提速，通勤黨啊，瞓覺都可以偷笑啦！嗱，先同大家話個重點啊！嗱，以前好多香港嘅朋友都喺度糾結緊，究竟要唔要選擇中山香港去通勤啦？咁而家呢個問題就徹底唔存在啦，因為我哋嘅榮利直通車專門對接咗我哋嘅上城南岸啦，從小區門口上車就直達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同埋澳門關口，全程只需要40幾分鐘，對比以前要轉車2個鐘啊，而家每日可以多瞓1個鐘啊！落班直達屋企食飯呢種幸福感，你明唔明啊？而且直通車仲係定點發車，班次密集，一日都有10零20班車啦。早高峰7點到9點鐘，每20分鐘一班；咁晚高峰5點到7點係循環發車嘅，唔需要搶票，唔需要逼地鐵，拎班就可以隨時出發啦。比喺香港跨區上班仲要方便啦。淨係有交通唔夠嘅吓，上城南岸嘅居住體驗先係王炸。嚟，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睇下啦。小區嘅綠化率高達38%，樓間距亦都好闊。樓下就係我哋嘅櫻花步道、兒童遊樂區，同埋早上喺度散步啊，晚黑喺度玩下，空氣都比港澳清新得太多啦。小區入邊係有我哋嘅游泳池啦、超市啦，對面就係中小學啦，行路5分鐘就可以到商場。無論係買菜行街定係接送細路，全部一站式搞掂，生活配套成熟到唔使等啊！而家我哋就喺示範單位嘅樓層呢邊啦，呢度一共係2梯4戶嘅，咁嗰邊2戶係已經入住咗噶啦吓。咁我哋而家一齊入嚟呢邊睇下啦。首先入到嚟呢度成排櫃都係預留咗空間俾大家可以攞嚟做鞋櫃或者儲物櫃噶。咁而家呢個唔係交付標準，咁你哋後期可以攞自己嚟發揮啦。咁再行過嚟呢度係一間細房，嗱，你冇聽錯啦，成間屋嘅面積都係送俾大家嘅。嗱，可以睇到啊，其實佢面積都唔細噶，放到張1.2米、1.5米嘅床，攞嚟做兒童房都冇問題，唔需要好似而家咁攞嚟整一個書房啦。相當於我哋買3房得到咗一個4房啦。咁我哋行過嚟呢邊嘅廳度睇下啦。我哋呢個廳係餐客分離咁一個南北通嘅設計啦。嗱，咁呢邊係我哋嘅陽台嘅位置。陽台望落去係睇到我哋小區園林景色嘅。咁成個小區其實佢嘅樓間距唔會話好密，所以就係視野係比較開闊嘅，唔會有一種逼夾嘅感覺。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嚇。我哋嘅廚房啊、冰箱都係預留到俾大家噶啦。咁一齊嚟到我哋嘅休息區睇下啦。我哋2間房呢個面積係差唔多大細嘅，咁好攞嚟做兒童房啊或者老人房都冇問題。咁呢邊係我哋主臥啦，主臥同大家做到咗一個套間，做埋乾濕分離噶啦吓。咁呢度主臥嘅飄窗都係送到俾大家嘅。如果將個飄窗打通跳嘅話成間屋嘅面積就更加嘅大。咁而家最緊要嘅係年底開發商福利大促銷啊！而家3萬首期就可以上車噶啦。咁唔知如果你感興趣嘅話就歡迎喺評論區度聯繫我啦。嗱，最關鍵嘅係而家喺香港啊，一套小戶型嘅首付都要300萬起啦。但係喺我哋上城南岸用港澳公寓嘅首付就可以喺呢度攞低一套大3房同埋車位，仲可以享受到有天有地嘅舒適生活啦，性價比簡直係拉滿啦！嗱，唔理大家係想自住通勤啦、養老宜居啦，定係投資保值啦，都非常合適噶。而且喺我哋嘅榮利直通車開通之後啊，房價實要漲噶啦。嗱，所以而家就係抄底嘅好時機啦。如果大家等到通車後再買啊，可能又要使多成幾十皮嘢啊！嗱，機會唔等人噶啦。我哋嘅直通車開通已經進入倒計時噶啦。
而家預約睇房咧，仲可以解鎖我哋嘅專屬優惠啊，送車位同埋全屋家電嘅大禮包。如果咧你想要更具體嘅戶型圖啊，亦或係我哋嘅直通車班次表啦，甚至係嚟到我哋實地睇房嘅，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度打上我要上車，私信我獲得專屬鏈接啦。